大哥，發生咩事啊？我同大哥去宜興傾生意嗰陣時，長毛賊炮轟宜興，大哥俾炮彈打傷咗啊！到底快啲去白龍大埔！快啲！知咩？大哥頂住啊！大哥，你頂住啊！大哥，白龍大埔嚟緊㗎啦，你頂住！我要見三弟，大哥，三弟，大哥，我喺度，你冇事嘅。冇事，三弟，大哥，你一定要幫我帶出班去，兄弟，你一定要認識我，一定要識帶我救你三弟，我應承你。大姐！大哥，你嘅身後事已經辦妥晒，你在天之靈都可以告慰啦。牧師爺，係入去帳房攞晒啲金條銀票出嚟，我要將啲錢分晒俾所有手足。唔係嘛？點解啊？咩分錢啊？宜興已經失守，就嚟會打到無錫噶啦。沙大哥又走咗，我自問只不過係一個莽夫，又點樣帶領大家去搞呢咩漕運啊？我要將啲錢分晒俾啲兄弟，翻鄉下買幾畝田做啲小生意仲好啦。二當家，咩我哋唔係插血為盟，同生共死嘅咩？你同我沙老闆都講過，帶領我哋做翻正行生意噶嘛，而且一日做得咁好，長毛賊就嚟打到你啦，仲邊有生意做啊？二哥，我有說話講。三弟，我都唔贊成分錢，我更加唔贊成執咗震天漕運。我根本唔認為長毛賊打到嚟，我哋就冇生意做。相反，我哋嘅生意可以越做越大，財源滾滾來。點解啊？長毛賊打仗為咗咩？為咗坐江山。佢哋會唔會自己打爛自己嘅江山啊？大家有冇聽過一句說話？富貴險中求。大家有冇聽過亂世出英雄？越亂就越好。我哋趁亂，連彭香嗰份都食埋。柴九哥，但嗰班長毛賊只不過烏合之眾啫喎。咁咪啱啊！佢哋係烏合之眾，我哋都係烏合之眾，大家咪啱傾啊！點解彭坑咁多年都可以咁壓榨？因為佢係官府撐腰。大家攞啲志氣出嚟，大家攞啲公價出嚟，我哋趁亂食埋彭坑嗰份，督班無錫嘅漕運。我哋都受得彭亨氣來啦，一於將連根拔起。三弟，你係咪真係有把握？二哥，只要你願意，只要各位兄弟願意，我柴九願意幫助大家，痛痛快快咁大幹一場，等大哥在天之靈開心，等大家兄弟發達。好。不過今次唔係你幫我哋，係我同班兄弟一齊追隨你。我繼續做我嘅二當家，大當家就係柴九哥。二哥，咁唔得，論資排輩。唔好再講啦，一係就分錢散檔，一係就你做我哋大當家。一於做啦，係啦，一於做大當家，做大當家。好，既然大家咁俾面，等我大仇報咗之後，我就帶領大家繼續搞震天漕運，而且要搞大佢。人生有幾多個10年，日月痛痛快快大幹一場。大幹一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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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幹一場。謝奶奶，柴九哥喺嗰邊等緊你。柴九啊，唔係啊，應該叫柴老闆先啱。施奶奶，廣東嘅米已經安全運到，勞煩你喺上面蓋個印章。柴老闆啊，其實諗諗下，你冇正式同我請辭嘅喎。嚴格嚟講，你應該仲係慶豐年嘅3掌櫃。你又咁耐冇返工，我都真係唔知唔應該出糧俾你喎。施奶奶，勞煩晒。咁多兄弟，二少爺別來無恙啊嘛！
柴哥，我哋以為呢一世都見你唔到添啦。係啊，柴哥，呢條命咁奇怪嘅，一時話你失咗蹤，一時話你瓜柴喎。係咯，又話你俾殺手捅咗刀呢度嘅，依家又冇事嘅。失驚無神又傳嚟消息，原來沙老闆死咗先真喎。係咯，忽然之間咧又話你接替咗沙老闆個位，阿柴九哥，乜你咁多事發生㗎？唉，仲要做人又好，做鬼又好，做大老闆又好，做乞兒都好，你哋永遠都係我柴九嘅好兄弟。二少爺，係咪啊？梗係啦，所以我哋今晚咧就諗住羅漢請觀音，就請阿柴老闆食翻餐好嘅，好唔好？好。誒，梗係唔好啦，要請客，梗係我請啦。嗱，今晚一個二個一定要飲到碌地啊！唔碌地唔係好兄弟。你講啊，九哥，有冇講你啊？柴老闆，四奶奶，點啊？四奶奶，我雖然唔係你嘅好兄弟，但係我係你嘅好朋友喎。咁你請唔請埋我？好啊，下次啊，你知啦，有你呢個大老闆喺度，成班兄弟講嘢都閘住噶嘛。到底係吧？係，我哋走啦。一個二個，今晚早啲到啊！既然係咁，酒我就唔去飲啦。但係我真係有啲嘢要同你傾下。好啊，你係我大客仔，生意我一定傾，但係生意以外嘅嘢我唔想講。好啊，咁我哋就傾下生意啊。柴九，你做咗柴老闆，我都未恭喜你。嚟，呢一杯係我敬你嘅，祝你一本萬利，終於都捱出頭啦，柴九。多謝四奶奶。同你坐喺望江樓，真係令我諗翻好多嘢。我都諗翻起好多嘢。四奶奶第一次請我嚟呢度食江南八小店，就係為咗武仔被綁架嗰件事。我諗你可能唔記得你嗰陣時嗰個衰樣啊！真係好乞人憎噶嚇！觀唔觀察到邊個係綁匪？觀察唔到嘅喎。我哋呢啲咁嘅廢柴，眼又矇、耳又聾、心又懵，乜嘢都觀察唔到嘅喎。我嗰陣時個格真係幾衰㗎。不，原來你都知㗎。不過你嘅觀察能力咧，無可否認真係無人能及嘅。點啊？你認為無錫跟住會變成點啊？跟住落嚟，無錫老百姓嘅命運只係得一個字嘅啫，慘！長毛賊打到嚟，炮火連天固之然慘，朝廷派大軍嚟反攻，到時候會更加慘。但係最慘嘅就係贏嗰邊都未攻入城，輸嗰邊就已經走咗。呢一段冇王管嘅時間，我都好擔心無錫會變成一個人間煉獄。四奶奶，你真係冇諗過要走啊？我真係諗都冇諗過。四奶奶，無論打你工又好，唔係打你工都好，有幾句說話永遠都唔會變。你係咪又係想講嗰幾句肉麻說話？唔係肉麻㗎，我係講真心話。得啦，我知。成個無錫，我柴九最尊敬嘅人就係四奶奶。慶豐年除咗四奶奶之外，剩翻落嚟嗰啲咧就冚唪唥都係豬兜。其實仲有幾句㗎，冇得傾。人生有幾多個10年，能夠跟得到四奶奶你？夠啦夠啦，唔好再講啦，我真係毛管都豎起埋。柴九啊，你口口聲聲話你咁尊敬四奶奶啊，咁如果四奶奶有一件事真係需要你幫手，你會唔會幫手？你同我唔需要講個幫字，只要你吩咐柴九做嘅嘢，柴九做得到，一定會做。除咗一件事，要我放過蔣必文呢個畜生，一定唔得。柴九，唔需要講，四奶奶，我早趕返震天曹雲，有啲嘢搞，呢餐我請啊！
少。謝奶奶，老闆。謝奶奶，謝奶奶，謝奶奶。咁多位老闆，嚟請坐請坐。好，坐。咁多位老闆，嗱，而家城外面打成點咧就冇人知，但係城裡面就一個官差都見唔到啦。我以無錫米業商會嘅會長身份，今日叫大家嚟，就係想同你哋商量一下，我哋係咪應該每人都夾啲錢出嚟，組織翻一隊鄉傭嚟保護翻我哋嘅米鋪咧？四奶奶，就算我哋大家肯出錢啊，霎時間都冇可能組織到咁多鄉傭出嚟。亨爺，你哋青幫有3600各位老闆嘅意思即係話想我組織一隊鄉傭啫，冇問題。只要我一聲下令，就唔使一個時辰，大家就見到3600幾個鄉傭喺無錫大街小巷嘅巡邏，維持治安。不過唔知各位老闆出得幾多銀兩咧？寇少，咁唔知你嘅意思係點咧？一口價88000。哇！亨爺，你只係想食人隻車啫係嘛？係咯，未免太過分喎你。咁你而家即係發國難財嘅啫。咁講法，即係話大家覺得價錢唔啱啦，咁咪大家拉倒咯。不過咁喎，近呢2年，我班手足受唔少閒氣，一時又減我哋嘅漕運費，一時又話我哋做緊嘅生意俾緊30人，而家又話打仗，啲船彎晒水，3600幾個兄弟喊唔到呢啖怨氣，佢做出咩事？我都唔敢擔保㗎噃。台長阿超，係走。彭亨，咁你而家只係趁火打劫啫係嘛？點話點好咯？四奶奶，各位老闆，亨爺唔夠膽接呢單生意，我柴狗接咗佢，價錢唔需要講。各位老闆係咁以封封大利是俾我班兄弟就得啦。柴狗，你震天漕運600個手足都唔夠。睇得住成個無錫咩嚇？你班手足就梗係唔得啦！你哋青幫弟子個個食到肚滿腸肥，日日出入妓院，個個打壞嚟嘅。我班兄弟就唔同嘅，捱得打得，膽正命平，個個心口作出個勇字嘅。你試下縱容你班人出嚟搞事，我哋見一個打一個，一個打你哋10個。柴狗，你死過未？我死過2次，一次俾人兜心口插咗1刀，仲有一次俾人兜背脊打咗1槍。劍路王話驚咗我唔收我啊！我使驚你彭亨？你四奶奶，各位老闆，如果大家信得我講嘅，呢件事交俾我柴狗。出邊炮聲越嚟越密，無論邊邊贏都好，呢場仗應該好快就會打完。我哋班兄弟咬實牙關，頂3兩日絕對冇問題。我可以向大家保證，你哋嘅米鋪1粒米都唔會俾人搶。好，柴老闆好嘢，好嘢，好，柴老闆好嘢，好嘢。各位手足，呢幾日無錫老百姓嘅人身安全、身家性命財產就交到我哋手上。二哥，東大街呢度有幾間銀號，你負責帶100個兄弟嗰度巡邏。好，東大街呢邊就交俾我。咪走啊！你搶嘢，咪走啊！走！南山胡同一帶最多流民惡霸嗰度聚集。刀仔，係你負責帶100個兄弟嗰度巡邏，冇問題。阿炮、莫師爺喺度，係你哋負責將我哋300個兄弟分成10隊，每隊30人喺無錫大街小巷巡邏。好，冇事嘛，老闆。好，冇事。剩翻落嚟100幾個兄弟，就由我親自率領，保護各間米鋪。出發。係。柴狗哥，君，柴狗哥，小張，你即管放心開鋪啊！
前面10個兄弟留守喺呢度睇住，其餘嘅跟我去其他米鋪。係。你叫四奶奶放心做生意啊！不過呢幾日冇咩事，唔可以啲橫街窄巷。小張啊，我哋開鋪啦。哦，開鋪啦！